我啲表演者成日問你 Are you ready？ 唔係好 make sense 㗎喎。你哋觀眾嚟㗎嘛，你哋冇責任 ready 嘅喎。就好似醫生做手術問個病人 Are you ready？ 嚇 ，Doctor Are you ready？ 我應該講嘅係 Thank you，I am ready。為咗 get ready， 我好認真啊！前2個禮拜我專程飛去香港感受下講廣東話嘅 vibes。你啲香港人同我哋Malaysian真係好唔同嘅喎，佢哋好急㗎。譬如話行路啦，佢哋好明顯係要去到某個地方嘅喎。我哋Malaysian未必㗎，我哋有一個字全世界冇㗎，叻巴。你一聽就明啊，但係咧阿 Tim 啲香港朋友啊 get 唔到嘅喎嚇，叻巴冇目的㗎，冇㗎。係咪真係散步啊？散步係咩？放鬆咯，放鬆咪就目的咯。你哋啲香港人啊，日日趕住去翻工，翻工趕住放工，放工又趕住去放鬆，點會明白我哋Malaysian人咁高境界嘅叻巴？解釋唔到，我帶你去睇啦。呢度每個星期5下晝2、3點到。